如果位置唔夠，就會擔唔腫牙。香港嘅陳女士喺我哋門診，輕鬆解決了喺香港冇辦成嘅事，你嘅缺牙問題都能解決。我以前喺香港做過嘅，幾十年前都係用緊咯，冇問題。之前係冇咗啦，都冇咗幾十年㗎啦，蛀牙咯，應該係嚇。咁嗰個冇咗牙齒嗰個位做唔到，話我牙床唔夠，牙骨唔夠。經過醫生就唔做喎，做唔到。有啊，今朝做到牙根啊。今朝係啊。做牙根都係我哋呢度做嘅。係啊。做得點啊？OK 啊，做牙根好細心啊，唔係好痛嘅，然後又有止痛針，麻醉針，咁跟住去咗食嘢，咁所以一啲都唔覺痛咯。緊張，非常緊張，有啲夢幻，有少少夢幻，好快脆啊，唔係好似唔係幾真實咁樣，原來做咗啦。早啲種就早啲享受咯，可以食嘢好啲啦。唔使擔心咯，唔驚痛嘅，工作人員好好咯，好細心。睇牙咧就嚟德貝美啦。